經歷咗10分鐘嘅船程，而家準備喺呢個地方潛我哋嘅第一次 snorkeling 啦，浮潛啦。睇下我哋嘅裝備，好緊張。我哋呢個船呢，大概有20人左右到啦。哇！對面嗰啲海咧係好藍色㗎，深藍色㗎。前面嗰啲係 Tiffany 藍色㗎。哇！個個咧都準備就緒啦，我哋都有啲緊張添。係啊，都有少少驚㗎，因為我哋第一次。譚朗朗就用你平時學到嘅泳式運用出嚟啦。水性啊！我緊有水性。哇！呢架船裏面有好多唔同嘅外國人啊。